迎大家收睇黐住學廣東話。今集咧，我哋會學一啲同復活節有關嘅粵語詞彙。中意呢一類影片嘅話，記得黐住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復活節係紀念耶穌死後復活嘅節日。復活節，復活節，耶穌，耶穌，復活，復活。喺復活節，你會見到好多復活兔同埋復活蛋嘅裝飾。復活兔、復活兔、復活蛋、復活蛋，裝飾、裝飾。好多人會喺復活節整彩蛋嘅小手工，喺蛋上面畫七彩繽紛、又花里花碌嘅花紋。彩蛋、彩蛋，手工、手工，七彩繽紛。七彩繽紛，花里花碌，花里花碌，花紋，花紋。喺復活節，好多人會玩尋蛋遊戲，睇下邊個最快揾到啲蛋。尋蛋遊戲，尋蛋遊戲。喺復活節，你可以祝大家復活節快樂，復活節快樂。我就祝大家主佑平安。主佑平安。好啦，今集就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